economics, 經濟財經、 military affairs, 軍事策略、 geopolitics，國際關係。一般主流傳媒唔會同你講嘅真相。零鏡 Prison Break 為你見局拆局。主持 Anthony， 鬼太座。再別歸來啊！呢、個嘅零鏡 Prison Break Season 3有我鬼太座同埋阿 Anthony 喺度。喂，你啲唞氣聲好勁，一唞氣嘅話咧，好聽到。擺低少少。擺低少少，好勁啲唞氣聲。OK， 得可以繼續。好啊，翻嚟 Season 3第一集有啲咩好爆嘅嘢同啲聽眾觀眾講下，諗住講現代西醫嘅真相。現代西醫嘅真相。得罪唔少人嘅，咁但係就點都要講㗎啦。唔緊要，我哋掠一鑊。係啦。睇一睇個醫生感冒都要收我510蚊啊！係咯好貴啊，真係專科都唔使真係好多問題，咁可能都大家都知少少啦。咁就我就即係都研究咗好耐，原因就係不過我身邊好多人咧都係西醫藥劑師。有幾個 friend 就係佢喺啲投行嗰度做 analyst 嘅，咁但係佢哋咧就去專睇 healthcare 公司。咁就即係過去個都係賣藥嗰種啊。如果佢 healthcare 嗰啲，當然有啦，即係當然有 pharma 啦，當然有大 pharma，即係 pharma 即係藥劑行啦嚇，即係 pharmaceutical 啊，pharmaceutical 嘅簡稱。有 pharma， 有一啲公司咧係專係買醫院。即係擁有醫院嘅，咁加加埋埋就即係都即係成個行業睇晒啦嚇。咁就呢個 topic 咧，我就即係留意咗好耐㗎啦。原因就係即係要去翻我中學嗰陣時候咧，都要講翻少少個人歷史。中學嗰陣時候，我有一個老師，佢教我歷史嘅。咁當時係93、94年啦。嗰陣時候就係即係我讀緊 Year 11 and 12 Year 11 and 12，即係等於香港嘅當時嘅 A level 啊，即係入大學試啊。咁即係當時揀科就要好緊張啦，即係揀一啲你中意讀嘅科，同埋可以攞到好成績嘅科。咁其中我就揀咗歷史啦。咁除咗即係 Modern History 之外，我就揀多科Extra Unit of History 嘅。咁嗰個老師咧就幾個人嘅。佢就唔係教歷史出身嘅，佢係藥劑嘅教授嚟嘅，退咗休嘅。佢就即係喺大學教 pharmacology，教咗好耐時間，咁然之後退休就去咗我間中學嗰度教歷史啦。咁佢教歷史咧，原因就係佢就寫咗幾本書係關於澳洲嘅藥劑歷史。咁就對歷史就好有好大興趣，咁就去咗我間學校就讀啦。咁佢就好中意我，我就好中意佢啦，因為我即係一個幾好嘅學生啦嚇。咁同埋佢就即係佢男人嚟㗎，男人嚟嘅，冇關係嘅嘛，冇關係嘅嚇。即係當時我就即係唔同一般學生啦，即係我嗰啲分析能力即係都即係比較比其他學生好啲，同埋我中意寫作，咁佢就都幾睇得起我，咁我就幾中意佢嗰種教材嗰種教嘅方法，因為佢就唔講廢話嘅，好似我哋 Prison Break 咁唔講廢話。咁我哋私底下就傾好多偈嘅，因為我當時讀 Year 11 and 12嗰陣時候就當然想攞多啲分啦，咁即係同佢吹下水咁都冇壞嘅。咁佢私底下就爆咗好多嘢俾我聽，咁我當時即係17歲左右，就即係一個幾無知嘅青少年啦。好多嘢嗰陣時候即係聽下就算啦。咁但係最深刻嘅咧就佢就講咗好多次俾我聽。我而家都記得佢講過乜嘢。咁之後咧，我讀大學畢咗業之後咧，就開始慢慢留意佢所講嘅嘢啦。咁原來係真嘅。咁佢講過咩俾我聽咧？佢就話成個西方藥劑行業咧係假嘅。咁佢應該知啊，因為佢係藥劑嘅教授嚟㗎嘛。佢係做咗成30幾年教授，之後就覺得冇癮啦。咁咪出咗嚟寫書。教我哋啲僆仔。咁點樣係假咧？佢話點樣假法咧？
呢度就今集會講啦，即係今集我哋講西醫嗰個真相。咁未進入呢個藥劑嘅問題之前咧，就即係解釋下呢個兩個字係啦，關太座一橫一直之前你 check 咗啦 check 咗㗎啦，係啊你解唔解釋到？解釋到就得啦，試下。咁咧就兩個字啦 Homeopathy 對 allopathy 係啦 ，homeopathy 就即係中文查翻就叫同種嘅療法啦。咁或者有啲可以叫做順勢療法啦，叫做即係兩個名稱都得嘅。係啦，咁而 allopathy 咧就係 allopathy 係咪度？allopathy 咧就叫做對症療法，即係我相信即係西醫嗰種咯，即係針對某一種嘅病理或者佢嗰個原因去治療佢啦。咁如果係homeopathy 應該就係中醫嗰種啦，即係固本培元嗰種嘅模式啦，叫做allopathy 咧就係因為我哋而家主流現代西醫就係 allopathy。homeopathy 咧就係天然嘅醫療，包括西醫，但係就除咗西醫之外有其他嘅。咁唔係中醫 ，sorry 中醫啦。除咗中醫之外咧就有其他嘅。咁少少歷史就係要去翻19世紀嘅時候咧，就呢兩樣嘢係鬥緊嘅。咁直至到呢個19世紀末期、20世紀初嗰陣時候咧，呢樣嘢咧就開始allopathy 咧就開始呢個領先啦。領先咧就係喺西方社會講嘅，就打敗咗 homeopathy。呢樣嘢咧係同 Rockefeller 有關嘅。咦？咁緊要？係啦，我哋係又要講翻 Rockefeller。Rockefeller 呢個大家族喎。美國嗰陣時候有兩個大家族啦 ，Rockefeller 同埋 Carnegie 啦。咁 Rockefeller 咧就我哋之前講過，佢係整油出身噶嘛。石油啦。石油。你整油咧，你係係喎，好多嗰啲byproduct 其實攞嚟做藥嘅。係啦。係啊，係。你喺地下掘嗰啲 crude oil 出嚟，整成 petroleum 咧，嗰個過程咧。係一種叫做 distillation 嘅過程啊，即係你去 boil off 裏邊原油嗰啲咁嘅唔同 chemicals，因為嗰啲唔同 chemicals 有唔同嘅 boiling point。咁你即係有咗原油，你除咗原油，唔係你除咗 petroleum 之外咧，你有一紮咁嘅 byproducts 喎。咁呢啲 byproducts 嘅 chemical 你梗係可以用噶嘛，跟住用得唔好嘥啦。咁啊 Rockefeller 就有一大紮呢啲咁嘅 byproducts 喺手上。咁用得唔好嘥。係啊，咁即係佢做得 petroleum oil refining 啫，好自然地會做呢個化工噶啦。咁你化工有一大紮呢啲 chemicals，咁就可以以嚟整藥啦嚇。咁佢咧就同 Carnegie 咧就成立咗好多藥廠嘅。咁但係有一個問題，你要有 demand 先賣到嘅喎。係啊。咁你點樣可以令到人食你嗰啲藥咧？你要有病人咯。但係咧，如果冇病人點樣製造病人出嚟？同埋咧，要啲醫生去 prescribe 呢啲咁嘅藥。咁佢哋就好醒嘅，即係佢哋雖然咧，佢哋嗰個 business 咧係呢個 business，但係佢哋諗嘢咧就係一個 holistic 嘅嘅諗法嚟嘅。holistic 咧即係嗱，好快講解呢兩個字啊。holism 咧就係宏觀咁睇一樣嘢嚇，睇一個 overall picture。即係好似我哋做過幾集 Prison Break 咧，如果你想了解一樣嘢咧，你要有唔同角度去睇一樣嘢噶嘛，係咪先？你睇呢支筆，睇呢個嘢。你要兜幾個圈，喺上面睇，喺下邊睇。如果可以咧，入埋裏邊去睇下噶嘛。Reductionism 就唔係嘅。Reductionism 咧就係切開一份份，每份咧攞個放大鏡嚟研究咁樣嘅嚇。咁而家現代西方嘅科學咧係行緊 reductionism 啲途嘅。但係而家開始慢慢就要，我哋唔係淨係可以靠 reductionism 喎。我哋要一個 holistic perspective 喎，我哋真係要即係褪後幾步嚟睇下嗰個 overall picture 喎。
嚇。嗱咁啊，即係講翻Rockefeller 同埋 Carnegie，佢哋嗰個 holistic approach 咧就係要針對醫生、醫院，甚至乎病人點樣去俾錢啲醫生同埋藥廠，所以咧佢哋係發明驗疏呢樣嘢嘅。嚇，Doctors、Big Pharma、Insurance，佢哋有錢，全部係玩晒呢啲嘢。咁佢點樣去洗？即係教，其實唔係教嘅，基本上係洗腦嘅。即係佢哋係針喺啲大學度啦嚇 ，University、Colleges， 即係啲 medical school 嚇。喺啲 medical school 嗰度教啲醫生，淨係得一套嘅啫，淨係得呢套嘅啫，淨係得呢套咧，基本上係靠藥劑㗎嘛，即係人造藥啊。呢套咧係假㗎，即係咁樣講，即係咁樣教。咁即係啲醫生係洗晒腦咯，係咪先？啲醫生洗晒腦，淨係信呢套，咁咪淨係靠 Big Pharma。但係啲 Big Pharma 咧係佢哋擁有嘅喎。咁玩埋驗疏咯。有驗疏你先可以俾錢啲醫生同埋啲 Big Pharma。咁呢度邊度嚟咧？大眾。大眾每個月俾幾蚊雞，而家唔止啦，而家成嚿水啦。係咪先？成個系統係 Carnegie 同埋 Rockefeller 玩晒，而家全球都行呢個制度啦。冇乜人知嘅，但係呢個20世紀初，佢哋發明呢個咁嘅系統㗎。因為你睇電影都係㗎嘛，佢哋入醫院咧，第一時間就會問你有冇驗疏，有冇保險，保險包啲乜，一定係咁樣嘅。Exactly。係啊。如果你有一個醫生朋友同我講，私底下同我講，你驗疏越好咧，你驗疏越完全咧，你嗰啲藥就越貴。係啊。佢會俾一啲貴藥你。嗰啲藥有冇效就唔關事嘅，一定知係啊，唔理啊。總言之，你驗疏好咧，就俾啲貴藥你。喂，或者咁講啦，有啲貴嘅藥可能佢會少啲副作用嘅，咁我相信一啲啲啦，有啲。一陣間會講。OK， 好。係啦。嗱，咁即係嗱，成個系統喺度咯喎。咁就係啦，不如講下pharma呢樣嘢啦。嗱，其實醫生咧就好無辜嘅，即係好多醫生都係好人啦。我識到幾個西醫咧，佢哋係好好人嚟嘅，但係咧佢哋都係淨係識一套嘢。佢哋唔識得呢啲嘅，佢哋即係讀咗6年 medical school 之後，再5-6年嘅 training， 全部係學晒呢套。呢套係唔識嘅。有啲醒嗰啲咧就學埋呢啲，就即係知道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係有其他嘅嚇。咁但係大部分嘅西醫咧，淨係行呢個，即係嗰個情況、個真相喺度，佢淨係由一個位置睇一樣嘢嚇。咁咧就即係好似之前講過話，如果你係一個工人，一個鬥木工人啦，你架撐你啲工具淨係得個錘。你覺得所有嘢都係釘嚟嘅，就淨係用個錘去做嘢啦，係啊，一定係咁啦，咁樣咯，咁即係醫生咧就都幾無辜嘅，因為就佢哋都係俾 Big Pharma 利用，佢哋係讀書嗰時候被洗腦，係嘛？佢淨係識嗰一套嘅啫，淨係識嗰一套。咁 Big Pharma 佢個問題咧就係即係為咗賺錢咧，呢個大家都知啦。咁但係佢哋即係為咗呢個目的咧，佢啲手段就係真係好邪惡嘅。係啊，係啊。最近都爆咗單新聞啦，就有隻係嗰啲敏感藥嚟㗎嘛，咁就係基本上你係即係插落去大髀嗰度嘅，咁就可以即時可以醫到嗰啲有即係嚴重敏感嘅人嚟嘅。咁之前都試過單新聞，有個女仔就係佢對花生係敏感㗎嘛，咁佢錫咗佢男朋友啱啱食完花生醬，咁佢錫佢咧就結果係敏感，跟住就死咗咁樣嘅。咁而家嗰隻敏感藥咧就係早之前咧唔知都係賣
好似賣百零蚊美金嘅咋，大家一跳到成500-600蚊美金啊嘛，咁就搞到好多病人咧都買唔到啊，係啊，都買唔到嗰隻即係攞嚟醫敏感嘅藥咁樣。咁所以而家美國嗰邊啲人都嘈得好犀利，即係話啲 pharmacy 嗰啲大嘅藥行咧冇人性啊，即係賺到盡啊，啲嘢全部都要啊。呢個就冰山一角啦，呢個嚇。因為我呢度咧就查咗幾隻藥咧，係都幾大鑊嘅，同埋都幾出名嘅，即係嗰單 case 係幾出名嘅，咁即係大家可以得閒就上去睇一睇啦。嗱咁 Big Pharma 就即係其實嗰個成個過程係點樣咧？嗰個過程咧就係佢研究咗隻藥之後咧就要批啦。咁批咧而家係講緊即係當然西方美國啦，即係嗰啲大藥廠咧主要係美英瑞士、法國德國嗰啲，就法國德國嗰啲廠就而家就較細㗎啦，而家都係啲英美瑞士玩晒㗎啦，基本上。最邪惡就係英美嗰啲咁樣咧。嗱，如果佢哋想批嗰隻藥咧，佢哋要透過 FDA 嘅。FDA 咧就係美國嗰個Food and Drugs Administration。咁 FDA 下邊咧有一個部門就叫做Center for Drugs Evaluation， 類似咁嘅嘢啦。咁一聽個名就知道佢係 evaluate drugs 啦。咁即係佢個任務咧，如果你上去網頁咧，佢就話要即係 make sure the drugs is safe and effective 啦嚇。咁係啊，你都笑啦。咁但係即係雖然佢呢個係個目的，但係佢唔係最大嘅目的，因為佢上邊咧揾錢係啦，佢上面有一個更加大嘅目的嘅就係揾錢，幫成個行業揾錢嚇。咁所以咧就係啦，除咗 FDA 之外咧，另外一個叫做American Medical Association 啊，呢兩個組織咧係好有 power 嘅，即係嗰個成個即係醫學界，西方嘅醫學界咧，俾佢話晒事玩晒㗎。咁你話喂咁關香港咩事啊？咁梗係有關事啦。你去睇喺香港睇西醫嗰啲藥都係佢哋批嘅啫嘛。你諗下，你香港你會唔會俾啲藥入口？如果嗰啲藥係未吸呢個印咧，梗係唔會啦，係咪先？你係吸晒呢啲印，你係信佢嗰啲香港嗰班嗰啲人嗰啲醫生嗰啲藥劑行醫生同埋先會用呢啲藥噶嘛，係咪先？咁同埋你香港嗰班人，佢哋都唔會做自己嘅研究、自己嘅 critical thinking 啦。美國嗰邊都做咗啦，已經就信佢吸晒印㗎，梗係咁得㗎啦咁樣係咯先。咁即係個問題喺度咯，即係佢哋玩晒成個系統，今日影響晒全世界，係咪先？嗱咁樣咧就除咗 FDA 同埋AMA 之外咧。Big Pharma 咧就要做啲唔係應該話嗰啲 drugs 咧要透過 clinical studies 嘅臨床嘅 studies 啦嚇，即係要 make sure the drug works 嚇。咁即係聽落幾好啊，係咪先？你有臨床嘅證據先知道嗰啲藥得唔得噶嘛？咁但係呢啲又廢喎，呢啲出老千咧係即係仲離譜過劉德華同埋邊個周潤發喺賭場嗰啲戲嘅嗰啲老千手術嘅。咁點樣出老千法咧？淨係報好嘅 result， 唔好嗰啲 result 或者 side effects 就唔 publish。佢哋攞 sample 嗰陣時候咧，誇大嗰啲就係啦 ，successful case 誇大咗啦 side effects 咧就唔講出嚟。攞 sample 嗰陣時候咧又有問題。甚至乎咧佢哋咧，即係呢度嗰啲手段就即係已經係好多㗎同埋就有啲基本上係老作出嚟嘅嗰啲 data， 因為佢都冇人 check 噶嘛。咁同埋咧係佢哋係利用一個好短時間去欺騙人哋。佢哋一出咗之後咧，就同啲醫生講嗱，有呢啲非常之好嘅clinical results，
嗰啲醫生又唔會 check 嘅，因為啲醫生佢本身忙，又要睇病人，又要去聽 Big Pharma 嗰啲 sales 話去點樣 sell the drugs。咁嗰啲即係 Big Pharma 嗰啲 sales 係揸住呢啲所謂嘅 clinical studies， 就去同啲 doctor 講：喂，嗱有呢啲好好嘅新藥啊，你即係去試下。咁嗰啲醫生睇完呢啲 clinical studies 之後，咦 OK 喎，咁然之後就咩咯？信晒啦。嗰啲醫生又唔會去做自己嘅 verification 嘅。咁嗰啲醫生知唔知道係咪出貓咧？係咪出老千咧？有啲知㗎。咁但係就算知咧，佢哋係都忍唔住，因為其實有好多醫生係受賄嘅。你 Big Pharma 咧同嗰啲醫生咧有好多係有路嘅，有啲咧甚至乎係簽埋合約、簽埋 royalties 添㗎。你同啲醫生講嗱，呢度有批新藥，嗱嗰個 result 係好好嘅。咁同埋咧幫大家如果你買呢啲藥咧，有 10% 你入你銀包度啊。係啊，即係好多呢啲嘢嘅。你如果有留意咧，其實應該舊年咧有套電影咧叫《愛情若不若》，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咁其實有少少係喜鬧劇嚟嘅，但係佢嗰個男主角嗰個行業咧就係去賣藥啊，即係幫啲 pharmacy 咧稅啲醫院啊、醫生咧去賣嗰啲藥嘅。咁點解佢會揀呢個行業咧？因為其實佢做過好多唔同行業㗎啦，但係呢一樣嘅行業咧個 commission 係最高嘅，即係佢賺嘅錢係最多嘅，因為每一粒藥嘅成本咧係非常之低嘅，講緊係幾毫子美金嘅啫嘛，有啲甚至乎係咯，即係貴極可能都係講1蚊美金，但係佢哋賣出去嗰時候講緊係10幾蚊美金，所以變咗個 commission 係好高嘅，佢哋係。咁所以就即係結果就即係死好多人啦。嗱，又抄咗少少數據出嚟。喺美國咧，平均有40萬人每年啊per year死於醫生嘅 death by doctor 嚇。喺英國咧嗰個數字咧就係大概每個月1000個，咁即係一年就咁多啦嚇。喺澳洲咧就每日咧就4個per day 嘅，呢個就澳嘅。香港就唔知啦，香港就有但係都較少嘅。即係我哋都睇新聞喺新界某間醫院成日出事㗎嘛。我哋大家都知道邊間啦，唔使講個名出嚟啦。咁但係就即係每年都有1-2單，好少㗎。你即係俾翻相對嚟講好少㗎。咁但係呢度你都要係睇翻個 population 啦，因為美國個 population 300幾個 million， 英國就60個 million。澳洲20幾個 million， 咁你即係除翻你 per 100,000 person 咧，即係 per 10萬人口咧，咁先係一個level playing field。咁所以你乘翻開咧，呢仍然美國係最多，喂40萬人 per year， 呢個係應該係唔止呢個數嘅，因為呢個係即幾年前咁，同埋嗰個情況咧係即不斷咁惡化咯。咁呢啲死於有好多咧係因為食藥嘅 side effect 死啦，有啲就係 medical negligence 啦，有啲就係例如wrong diagnosis。英國試過有幾單好出名嘅就係即係成個判斷錯咗啊！即係明明佢個腎冇事，話佢腎虧啊嗰啲啊。係啊，即係佢入到醫院，人哋覺得你呢個問題啊，俾少少藥你滴啊，但係原來係有更加嚴重，之後幾日後瓜咗嗰隻咧，咁啊原來係完全係冇關嘅，同佢即係嗰個 diagnosis 係錯晒嘅。咁即係其實成個即係你淨係睇呢度咧。嗱，呢啲數據係真嘅，你可以上網查下，有唔同 sources 都可以 back up 係呢啲係呢個咁嘅 figures 嘅，咁全部都係呢個搞出嚟嘅。原因就係你睇嘅嘢淨係得一方面，咁有時候即係尤其是
即係病痛啲咁嚴重嘅嘢，人命關天嘅，你梗係需要唔同角度去睇噶嘛。咁但係我哋現代西醫咧係做唔到呢啲嘢嘅。OK，咁我哋去到呢度咧，唞一唞，唞先啦，翻嚟再講第二節啦。